好正啊！天台呢个好似上集泰国旅行 vlog 讲到，今次喺曼谷，我朝圣住咗一间房价比较高嘅酒店，叫做 Capella Bangkok。补充资料 ，Capella Hotel and Resort 啱啱攞咗 Travel and Leisure 全球2024年最佳嘅酒店品牌。Capella Bangkok 同时攞咗曼谷最佳酒店嘅第二名。同大家做咗 room tour， 第一晚嘅晚餐出咗去食一间由米芝莲推介嘅新派泰菜 fine dining， 佢系几好食嘅。餐厅嘅店名叫做 Khan。有米芝莲推介嘅餐厅，我仲有食咗两间嘅。今次另一间喺唐罗系食泰式蟹肉料理，呢一间冇咁贵嘅，个名叫做 Here High。仲有一间叫做 Pranakon， 佢嘅位置喺 Capella 酒店入边。佢食嘅料理系我哋平时成日都会食到嘅泰式料理嘅，就系冬阴功汤或者系炸软壳蟹嗰啲。佢啲嘢食系好食嘅，个冬阴功汤系非常非常美味，唯一系佢嘅价钱都系比较贵嘅。以上就是我上集泰国曼谷旅游 vlog 的内容，未看的朋友快点去看，或者大家可以重温都可以。今集我们会同大家看一间很多 YouTuber 都有住过在泰国本地品牌的酒店，叫做137 Pillars。之后的行程就是没有平时我这么拍 YouTube 的那种，即是吃下我未吃过的泳泰，去了老城区泰勒内，还有吃我很多年都没有吃过的 After You。我已经忘记了原来它是这么美味的。影片正式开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继续俾多啲鼓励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个 like 条片，留个言，帮手推下啲 view 数，仲有顺手 follow 埋我 IG 啊！早一日我系食咗 Capella Bangkok 嘅 semi buffet 早餐啦，今日我想试下佢哋嘅 in room breakfast， 因为我系好好奇佢哋可以点样奢华地喺房里边好好咁样呈现个早餐。最后他们的 in room breakfast 是比我想象中贴地的。早晨各位，吃早餐了。今天酒店的早餐是 in room breakfast， 它是整张台车进来的，它有日式、韩式、泰式，它们 signature 的式、美式、中式，最后泰式。这一份是团友的美式早餐，我是选了泰式的，除了我自己想吃之外，我估美式都是吃暗裂肠仔蛋那些，就试不到它的真功夫，所以我就选了泰式。他们的 in room 早餐是非常丰富的，生果和面包就是 share， 我的泰式早餐就是有个泰式的炸蛋、炒通菜、泰式腊肠、咸蛋，有些腌菜这样。这个是猪肉泰式炸蛋，好味的炸蛋，它还香脆过外面路边那些，还有个白饭。它这个是辣椒鱼露再加类似榨菜的东西，哇，好正喎！呢个甜啲嘅，哇，炸脆咗嘅泰式腊肠。佢呢啲叶菜咧唔系斋叶菜嚟嘅，里边好似有啲蛋或者虾干喺入边。佢嗰个鱼肉好得意，系甜嘅炒菜。哇，呢个葱菜好香喎，好食过街边嗰啲系咩啊？呢、這個炒菜炒得非常非常好，唔知點解我中意呢個房間嘅餐多啲。係啦，喺 Capella 呢間咁奢華嘅酒店裏面食嘅 in room 泰式早餐，佢所有食物都係平民嘢嚟嘅，炸蛋、炒冬菜呢啲，但係佢每一樣都煮得真係好好食嘅。佢個口味我會形容係好味版嘅泰式地道街邊風味。當然佢哋嘅美式早餐都係好食嘅，只係個亮點冇泰式嗰個咁多。最后就是不打不撞嗌了一样很正的东西，就是他们的热朱古力。如果你们都会去 Capella 那里住和吃东西的话，试一下他们的热朱古力，正的。就是这样，我们离开了 Capella Bangkok 了。跟住呢两日，我们会转去住一间在唐罗附近，都是很有特色、价钱没那么贵的酒店。我哋嚟 check in 住旅程第二间酒店，呢度叫做137 Pillars。Thank you。当时时间尚早啊，未可以上房住，我哋出去食个午餐先。去食一间大家都食过，但系我未食过嘅粉面档，就系泳泰啊。今日 lunch 嚟到泳泰，我就拣咗，其实我随便拣，拣咗细佬嗰间。有一间系角落头啊，角落头嗰间系阿托嘅。咁我嗌咗酸辣河粉加呢個沙葉皮黑咖啡。我想問下你邊個頻道啊？得閒可以睇下你啲。Mike 啊，多咗個 subscriber。Thank you。好熱咯！我啱啱上網睇到個 post 咧，話而家呢幾日泰國係超熱，就係每日即係成個泰國
每個款都係過四十度，超癲！尋日係體感五十度，實際上係四十度，所以你見我今次冇乜出去啊，喺啲 vlog 嗰度，因為熱。呢一碗就係傳說中嘅榮泰豬肉粉，我係嗌咗超少辣、超少辣嘅冬日，好食。我覺得佢有少少似嗰條公仔麵，麻麻陰陰，但係一個新鮮版。因為我成日覺得食泰式粉面嗰個清湯其實係 standard 咗噶啦嘛，但係佢同 food court 嗰啲有少少唔同喎。佢呢個豬肉湯味嚟，我覺得都幾好食啊！你覺得唔好食咩？家庭嘅味道啊，佢個豬肉咧好似我爸整嗰啲豬肉咁樣。咁啊好咯，咁啊真係正咯。咁我覺得佢比一般 food court 嘅好食啲嘅，佢都配料好多肉啊，我中意。但係呢度真係好熱。我係估唔到榮泰呢度埋單係只需要190匹啊！即係一個咁出名嘅店，又賣芝蓮又成，竟然190匹就可以食到兩碗面、魚皮再加兩個飲品，好抵啊！由於係有少少熱嘅，搞唔掂，所以去唔到其他歐多嘅地方住，去咗附近嘅 Emporia 嗰度過一個冷巷下，超級市場先，等件背心乾翻先，搞唔掂。我輸。同大家介紹咗泰國一個我覺得好有趣嘅產品。這個叫做 J 濕紙巾，就是用來抹一些絲襪的位置的，是專放男士的 J Cleanser J Powder。 我們一起看看130 Pillars 的 Ayutthaya Suite， 今次住在25樓的2506。入到來的左手邊就是第一個廁所，我會形容這個是客廁。單位的入邊是我的私人酒吧，其實它是一個茶水間，那些咖啡機、杯杯碟碟都會放在這個位置。它比較特別的是有兩個雪櫃，有一個是用來裝一些汽水的飲品，另一個就是用來裝譬如酒店請我們吃的生果或者甜品就會放在第二個雪櫃那裡的。那些熱水煲和冰桶都是在這邊。再前面就是我的客廳位置。是不是 OK 啊，大家？佢除咗有個 sofa 喺度啦，仲會有個飯廳仔喺嗰度嘅。嗰飯廳仔個感覺好 cozy。有一樣唔起眼，但我覺得好重要嘅嘢想講講，就係佢個音響系統好好啊。佢用 Bose 嘅系統嘅，有一個 woofer， 跟住一個三巴仔，個聲好舒服。而家我前面就係一個露台。呢個位置係 walking closet。大家分個位置，除了多鏡之外咧，就係有燙衫板同埋燙斗，呢個非常非常之緊要。睡房有另一個廁所同埋浴室就喺呢度啦。有兩個洗手盆，有張梳妝台仔，仲有呢一個。超級超級大，可以坐四個人的浴缸 shower， 這個 shower 都不小的，是 spacious 的。在這裡休息了一陣之後，我自己都很肯定地說我是喜歡這個房的。除了這麼大之外，就是它有一個屋企的感覺，即你會很向往的屋企。如果我間隔是這樣的話，是一件很正的事。我很喜歡它那個小飯台的區域，廁所又夠大，又有 walking closet， 又有夠多 sofa， 仲有好嘅音響系統。酒店嘅房主要分兩類，就係 suite 同埋 residence。suite 嘅房價係貴啲嘅，但係你可以用嘅設施多多啲，例如呢個 lounge。酒店26樓有一個 lounge 嘅，咁住喺度就可以享用呢個 lounge 嘅啲小食同埋飲品，飲 sparkling water， 有啲咖啡、汽水茶，有少少點心，係免費嘅。仲有137 Pillars Bangkok 呢一間酒店喺27樓，係有一個秘密武器嘅。就係呢個寧靜同埋唔算多人用嘅 Infinity Pool。比較少人用呢個泳池係有個原因嘅，因為根據我嘅理解，你必須係要住 Swiss 以上先至可以用呢個泳池嘅。如果你住房价比较便宜的 residence， 你就是要用楼下26楼那个，不过那个泳池都是正的。很正的，这个泳池。
Hey, 各位，麻生嚟到巷內呢間叫做銀座堂嘅餐廳嗰度食 yakiniku 日式燒肉。咁點解會嚟呢一間咧？就係好多朋友同我講話呢一間好平好平好平。嚟到之後發現咧，其實佢係屬於應該喺泰國嚟講唔係叫做平嘅，應該叫做中價啦。佢就真係食和牛嘅一個地方嚟嘅。舉一個例子咧，就係例如 A 一只一份肉啦，就大概100g 咧係需要590克。我想加埋税服務費啫，可能100多元一個餸啦。咁嗌咗牛肥嘅和牛，嗌咗和牛皮，嗌咗沙律，嗌咗啲泡菜，係啦。我哋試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呢間餐廳係喺酒店入邊嘅，咁所以就會有冷氣啦。有冷氣嘅情況之下咧，我哋仍然都係可以有炭火燒烤嘅。呢個係 A1。泰國日式烤肉嘅特色就係辣椒同埋蒜頭，我覺得日式燒肉加呢兩樣好食嘅。泰國比較中高級嘅日式烤肉。嗯，好好吃，入口即化，是优质的日式烤肉，所以它要收590克一碟。牛舌我就不知道是不是和牛，因为根据我的理解是出口的，除非你整只牛买回来。我们烧埋这个 A5， 这个牛舌就这样已经 feel 到它是很美味。280克六片的牛舌，剛才那個很好吃啊。都是好美味。還有這個叫做特上不知什麼，它的 menu 裡是 A5， 高質素啊，真的。這三碟都是真的和牛來的。雞可以做總結，所有東西都好吃，連個雞都是好吃的。另外就是銀座堂這裡的一分錢一分貨，即是普通牛肉和和牛肉，它那個 menu 的價錢是差很遠的，但是吃下去的感覺是差很遠的。所以當你吃普通牛肉的時候，就只吃普通牛肉，不要讓自己試到和牛的感覺，因為當你試到和牛的感覺之後，你再吃普通牛肉，你會覺得就是這樣了。它好吃的，純粹是因為上一集吃了幾餐都是貴貴的，所以這一餐要1000元就是有點肉痛的。酒店吃早餐的地方就是26楼，这里的早餐是吃 semi buffet 的，它外面有一个小小的沙律巴，有些 yogurt 啊、菜啊、面包啊、 bakery 啊，这个是我的 green juice， 而它的主菜就是写在这里，蛋啊、 side dish 啊、泰式日式的扒、鑊仔蛋、煎三文鱼。呢份早餐實在太令人感動啦，因為佢係一個好細嘅 portion， 同埋實在食得太多嘢，我就係想食啲好細嘅嘢，少少地。正常嚟講做 YouTube 咧，應該要嗌到成台都係咁樣睇個畫面先勁，但係經過呢兩三日之後，我真係食唔到，我淨係想食多3條西蘭花。好彩酒店佢肯淨係整3條俾我。剪啦第4日嘅行程，或者係最後一個 full day 喺 Bangkok， 今日都係 chill chill day 啦，去 cafe 行下街就算啦。嚟到一個地方叫做塔拉奈，應該係咁讀嘅呢個字，咁就係一個類似新新地，即係呢幾年遊嘅文青區啦，就係呢度啦。今次嚟到老城區呢邊就係主要睇呢一條好打卡 feel 嘅巷弄啦。咁左手邊就係有啲壁畫，右邊就係一啲相片嘅作品展。咁我估右邊嗰啲作品係會換嘅感覺上。我哋去嗰間 cafe 就喺前面呢度。Hello。而家時間是11:30啦，咁都已經好多人在下面打緊卡嘅啦。呢間廢墟咖啡嘅名叫做 Mother Roaster， 地下嗰層完全是一個廢墟嚟嘅，咁上到嚟就係一個有少少古色古香感覺嘅咖啡。
第一印象 Mother Roaster 呢度应该系将冲咖啡摆咗喺第一位嘅。当中有啲用嚟冲咖啡嘅架餐喺出边嘅咖啡比较少见到。除咗饮品之外，食物方面应该净系 serve 蛋糕嗰啲轻食，就冇午餐嗰啲嘅。咁我哋嗌咗 Ice Latte 同埋嗌咗个橙咖啡。Ice Latte 咧就系用嗰、那个，我唔知道佢个名叫做乜嘢，即、就、系、是、手动压出嚟嗰个 espresso machine 去整出嚟嘅 espresso， 再加奶，好饮。我觉得佢哋嘅咖啡系冲得唔错嘅，加上佢个位置喺民生区同埋地下嗰层嗰个废墟感觉嘅地方，所以 Mother Roaster 呢一度都系比较型格嘅，佢就唔系嗰种笑面迎人收一啲吸嗰种咖啡。点解你要瞓厕所嘅你两个？哥哥急尿啊！其实塔勒内呢一个地方仲有其他好地方可以去嘅，但系因为都系喺户外，呢一日都系体感40度嘅，所以搞唔掂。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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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香港人？唔系，新加坡人。好开心啊！新有新加坡嘅观众。下一集嚟个 Icon 试下啊嘛，食下嘢同埋行下。呢度比起我年半前，即系啱啱完咗 Covid 嗰次嚟。唔知道大家有冇睇过我大概两年前嚟 Icon 试下拍嘅 vlog 啊？当时系因为 Covid 嘅尾水啊，所以游客系未翻晒嚟，系好好行，好舒服嘅。今日翻到嚟就非常之唔同啦，热闹咗超多，同埋好逼。食少少猪手饭。绝对可以理解点解 Icon 晒饮咁多人嘅，因为佢嗰个美食广场系好过瘾嘅，有冷气多选择，同埋啲嘢系几好食嘅。呢一档猪手饭就系近正门左手边，佢好易认嘅，因为佢嗰兜卤水猪手系成个浴缸咁大嘅。重点系我觉得佢个猪手饭系几好食嘅。食完猪手饭之后，试下啲古怪啲、得意啲嘅食物。呢一个系猪手饭档隔篱嘅烧卖。我覺得非常靚，咁嚟喎！我諗我哋試多諗，因為佢另外有一個個樣好有特色嘅，成隻蝦包在入邊，係有條尾夾咗出嚟嘅。呢一日嘅旅程其實係想俾自己休息，所以就冇揾太多新嘅嘢去做啊！我想食 After You， 但係 Icon 曬飲呢一間要排30多張台，所以就離開咗啦。我好似系第一次四月尾呢啲時間嚟到 Bangkok 喎，原來係好熱嘅，所以今次冇乜去市集嗰啲嘅，淨係喺商場度算。呢個時候我忽然間諗到一件事啊，就係 MBK 嗰間 After You 係唔使點排隊嘅。就算嚟到泰國要食呢個 After You 嘅芒果糯米冰，其實都要有啲計先得。我都想幾次嚟都食唔到啊！頭先 Icon 曬飲嗰度係要排30多張台，而家嚟到 MBK 呢一間咧就完全唔使排。而家食，我已经忘记咗，原来佢系咁美味噶，太耐冇食过啦，唔记得咗诶，好食到呢个程度。咁呢个食谱出嚟嗰个人，简直系一个天才，甜品之神。我哋食饭啦，哇，呢度好靓啊！这个位置是我住的那间酒店26楼的餐厅。他们这里吃的晚餐是一个 4 course 的 dinner 来的，价钱 standard 是1500匹一个，是吃泰西餐，西泰餐。最后一晚在曼谷了，带大家行下。刚才跟大家介绍过27楼有一个 Infinity Pool， 在26楼这间餐厅隔离就有另一个泳池。餐厅的名字叫做 Nibiter， 在曼谷市中心其实是有超多这种 Sky Bar and Restaurant， 而这间是我去过相对比较少人的，同埋是不错的，即如果喜欢清静的话，这里是好选择。如果上来不是吃饭只是喝东西的话，一个 cocktail 的价钱大概100港币。我们回去看看这里的食物，它的餐前小食就是一个搽了辣椒酱的虾片，同埋有个鱿鱼沙律。这个不是 main course 的，是 appetizer， 个份量超大。这个是任雪鱼，就是那些青柠汁鱼露，跟住甜点你加个糖，有个汁去腌这个鱼，夜空中的一嚿鱼。这个炸了的 bacon leaf 上面有 scallop， 跟住再有一层，我估是辣椒酱嚟嘅。
第二道菜是一个汤品嚟嘅，咁我拣咗椰汁鸡汤。佢同一般泰式嘅椰汁鸡汤有少少唔同，佢嗰个鸡咧系煎香咗嘅。我谂大家就咁睇画面都 feel 到椰汁鸡汤系几好饮嘅，同埋佢个份量我觉得系大啊。第二个汤对于我嚟讲系一个新尝试嚟嘅，因为佢除咗有大量嘅泰式香料之外咧，就系有呢个炸香咗嘅红蚁蛋啊，好独特啊呢个，呢个辣啲嘅真系。佢係將你諗得到嘅所有泰國嘅香料都加曬落去咁滯。其實當時飲落去你唔係好 feel 到嗰啲紅蟻蛋嘅，但係就有一陣你講唔出又未食過嘅味道。煮出嚟到啦，首先係有個咖喱魚，嗰、那個咖喱汁咧係嚟自泰國南部 style， 跟住一個 braised pork belly， 有一個燉豬腩肉，中間有一個醬，嗰、那個醬係用嚟點嗰啲蔬菜，一個非常溫和辣嘅泰國餸，感覺好唔似我平時認識嘅泰國菜啊！它是很甜的，一個很甜的燉豬肉，炸三文魚皮和三文魚子，好味啊，兩樣都酸酸地的南部咖喱。吃完明之後就是甜品了，我以為甜品會是份量小一點，點知都是很大的。第一份是芒果糯米飯，另一款泰式甜品它的名字應該是叫做紅寶石，有椰汁、椰子雪糕和大樹菠蘿，是的，1500匹油蝦片、頭盤、主菜、甜品、湯，野飲不計的，野飲要另外加錢買。旅程的最後高潮，好了各位，今次我們的曼谷之旅就來到這裡了，要回家了。離開之前記得要繼續俾多啲鼓勵啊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下啲 view 數，仲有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我哋下次見。